喺珠海港北口岸呢度前期45萬竟然可以攞到一套精裝嘅3房單位啊！今日買，聽日就可以入住啦。對面就係我哋個澳門啦，步行300米嘅距離，我哋就可以輕鬆過關澳門啦。如果你感興趣嘅話，歡迎跟住鏡頭，我哋一齊去現場睇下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啦，係我身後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線山景啦，而且呢係冇遮擋嘅，係我哋呢度甚至就係望住我哋個海景噶。我先由入門呢度開始同你介紹起啊！我哋入門呢度呢都係一個交收標準呢一排到頂嘅鞋櫃啦，而且呢廚房嘅品牌3件套即見即所得，做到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啊！對側嘅話就係一個6人位嘅餐吧啦，睇下我哋呢個天花吊頂啊，仲有大金嘅中央空調啊，都係一個交收標準嚟嘅。我哋去望到呢度有個氧床櫃啦，都係做晒假同你手上啦。去睇下我哋休息區間啦，每個房間嘅話採光都係非常之充足嘅，而且呢都係非常之市井。喺呢度生活呢真係超方便啊！要翻到港北口岸真係一腳就唔使輕輕鬆鬆到達，輕鬆通關我哋嘅澳門噶啦。咁靚咁筍，想唔想擁有啊？有興趣嘅話，歡迎喺視頻下邊留言啦，我帶你過嚟現場了解。